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嘅 channel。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咧講講咧，最近喺 Fresh 上面紅咗嘅一條片就係日本嘅防曬系列啦。咁日本咧就揾咗兩個男人嘅背脊嗰度咧就揀咗10幾隻咧18支唔同牌子嘅防曬咧去做一個測試。咁有一個係好似係6個鐘頭，有一個係24個鐘頭咁樣嘅，咁就好似好勁咁啦。咁所以咧，好多人咧蜂擁咧就去買呢個花王嘅，因為佢係打敗99% 嘅其他嘅一個品牌啦咁樣。咁但係咧，我係早幾年咧，其實咧我都有試過花王嘅防曬嘅。咁我覺得自己我就一般嘅，因為佢存在感實在太低啦。即係佢搽完之後咧，佢話佢防曬能力好強，但係我又真係唔覺得我係會有曬黑嘅情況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又想介紹一下咧，我係用咗10年都用佢嘅呢一支，好可惜咧。最近係停產咗嘅 Sofina， 因為我囤貨，我不嬲都會囤翻好幾支，咁所以都仲有呢一支喺度，都就嚟用晒㗎啦。Sofina Ginny 嘅一個系列嘅保濕乳，非常好用，非常好用，因為我喺香港嗰度會化妝啦，係咪先？日日化妝，咁香港天氣咧非常潮濕，非常熱，咁但係咧佢咧都可以即係搽上去之後咧，唔係太濕。都幾好，即係各樣嘢都好好，咁價錢又唔係好貴，所以我一路都用緊佢嘅。好可惜呢個停產咗，所以唔多講。咁另一支咧，我覺得咧都幾好用嘅，就係咧呢個 Ali 嘅防曬，咁就早幾年咧就開始有呢個牌子，咁已經係好紅噶啦。咁我用呢支係大支裝嘅，呢個係 UVX 呢一隻牌子，呢一個系列，咁就都好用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一個好潮濕嘅天氣咧，我覺得用咗佢咧就會真係好潮啊！即係你如果你再上妝咧，其實咧你係會係好難處理嘅。咁所以咧，乾爽嘅時候咧，我就會用佢嘅。天氣乾爽嘅時候。咁亦都咧，如果你想你個妝咧係好有光澤，好有嗰啲高級嘅光澤嘅感覺嘅話咧，用佢都係好好嘅。個質地咧，其實咧就我呢支都差唔多用晒啦。你見到咧就係咁嘅質地嘅，咁樣嘅質地，乳狀非常之都輕盈嘅，其實咧都好舒服嘅。你搽落去咧，亦都唔會好白嘅，因為佢唔係嗰啲乳液，佢係 cream 狀，咁所以咧，如果啲姊妹係唔中意太過誇張，唔中意有化妝嘅感覺咧，其實呢一個咧係推介嘅，絕對推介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嗰個防曬嘅能力咧，我覺得咧係冇防曬乳，即係呢一種呢啲有粒嘢喺入面。錯佢呢一隻防曬乳咧，嗰個質地咧，其實咧佢係實色嘅，咁所以咧佢搽出嚟嘅感覺咧，呢個都係我依家唯有用佢啦，係咪 Ginny 冇咗？咁亦都 Sofina 係我至愛嘅防曬嚟講，真係，咁所以我就用咗佢啦。呢一個都係我另一個推介嘅 Ipps 嘅另一個系列啦。咁佢咧係擠出嚟咧就好似塗改液呢一隻咁咧，就依家係我嘅代替品啦，係 Ginny 嘅代替品啦。因為你見到佢咧搽出嚟之後咧，有少少咧白白地，即係你可以幫你嘅膚色，如果你化妝之前咧打個底，咁有少少調色嘅效果啦。咁亦都咧係防曬能力好強嘅，因為其實咧我成日都要戶外工作啊，好多時我都會出去行，做啲做 inspection 啊，做啲一啲其他做 audit 嘅嘢，咁所以咧我成日都會去啲好曬嘅地方，咁所以咧對於防曬嚟講咧，我咧係一定係會揀隻最啱使嘅，咁亦都係價錢好合理嘅，咁所以咧呢幾隻我覺得都可以推介嘅。花王咧，我如果有機會，我喺一啲我都可能會買嚟試下，因為佢真係好平。咁試咗之後再話俾大家聽個效果啦。咁但係我唔會好大期望嘅，因為咧我其實我有呢幾隻咧勁嘢咧，我已經夠噶啦。咁嗰隻就試完嘅話咧，就同大家再分享下啦。好啦，咁今條片短少少就係去到呢度啦。
如果大家有試過一啲好伏嘅防曬，可以話俾我聽啦。又或者有啲其實你都已經用咗10年喎，用咗好多咧，都可以都正嘅嘢咧，大家一齊交流下啦。好啦，thank you，拜拜。